雀。2011年，今日3月幾多號啊？17。係啊。今日2011年3月17號星期4，咁就呢度呢，就係食盤菜啊，食呢個豆腐花，8蚊豆腐花飲食，不過而家已經冇咗啦呢度。啱啱呢，今日呢，呢個河上鄉呢度嚟到呢，佢就嗰個叫做河上鄉8週年呢個寶誕紀念。有條河咯。啱啱我哋今日去塱原濕地影相，同阿佳哥。呢個佳哥，哇！成副武裝。老闆。好。hello。呢度河上鄉8週年寶誕。呢個飯。嗰隻馬點點嘅，冇咁靚。呢啲係俾人去玩耍下啫，唔係啊！反而呢隻馬用得意啊，啡啡白白嗰隻啊。等你有錢馬嘢都訓練。但係呢隻啡啡白白，嗰隻啡啡白白好似啲牛咁啊！學騎馬啫嘛，會唔會有出賽？會㗎。20幾年。嗰啲係作級訓練㗎嘛，嗰啲訓練細路仔開始 train 㗎嘛。呢啲係有錢佬嚟燒錢啊，叫騎下馬。我諗佢個嘅係呢啲係着晒嗰啲。嗱，呢隻馬就幾得意啊，好似牛咁啊！睇下佢食緊咩先。呢個效果都幾好喎，啲截圖都 OK 喎，去到100都得啊。導埋你升先啦。我唔會喎，我好鬼懶啊，因為佳哥又影緊隻馬。我都影咗啦，係啊，行緊過嚟啊，佳哥，佢食緊嘢喎。喂，你嗰個機成十幾倍㗎嘛，應該睇到啲咩咧？120。嚟啦！呢度仲搞笑，國防冇產業。啲雀咩都食晒。廖萬石塘攞湯啦，晏晝食。你一陣打一大我都唔使。呢個炒飯好好啊，石斑啦，煲仔飯。而家我哋